Hello，各位同學，大家好。今日繼續嚟到我哋嘅2026年 DSE 數學科倒數攻略系列嘅第81日嘅部分啦。承接住前幾日嘅話題咧，今日我哋會繼續探討一啲簡易 DSE 裏邊咧概率方面嘅題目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考緊我哋一個整除性嘅問題啊。睇睇題目先，佢就話啦，而家由1至到1000係包括頭尾㗎，即係唔係淨係計中間嗰啲數，係計埋1同埋1000兩個數嘅。佢就話喺呢1000個數裏邊咧，隨機抽一個數出嚟。佢就問可以俾7整除到嘅概率有幾高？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冇理由逐個數㗎呢條數，因為1000都算係幾大嘅範圍啦。咁如果真係要逐個數出嚟，先唔講數唔數錯嚇，先假設係真係數得啱，好細心冇數漏嘅。咁但係如果要逐個數出嚟嘅話咧，其實用嘅時間都比較多啊。喺 MC 卷裏邊咧，唔容許我哋喺咁大範圍裏邊逐個數數出嚟做呢一樣嘢啊。咁所以咧，呢條數咧，我哋會借用第二課書嘅公式咧，幫手去解決嘅，就係等差數列嘅呢一課書。好啦，嗱，由1至到1000呢1000個數裏邊咧，我哋只需要揾出就係第一個可以俾7整除嘅數，同埋最後一個可以俾7整除到嘅數就可以噶啦。嗱，我哋先講第一個先。嗱，由1開始數，第一個可以俾7整除到嘅數，當然就係7自己啦。所以開頭嘅首項我哋已經揾到出嚟㗎啦。好啦，而家就爭最尾嗰個可以俾7整除到嘅數，究竟係邊個咧？嗱，我哋逐個數試下，唔使試好多次㗎，7次之內一定會試到㗎嚇。最 worst 嘅情況都係數7次嘅啫。好啦，1000再除7，除唔盡嘅唔緊要。1000除唔盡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數999除7，都係除唔盡嘅。再嚟998，再嚟997，再嚟996，再嚟995，再嚟994，終於揾到啦，就係最後一個咧。我甩咗支咪頭先，OK， 扣翻先。好啦，嗱，睇翻呢度。好啦，嗱，咁即係話1到1000呢個範圍裏邊咧，最後一個可以俾7整除到嘅數就係994。我哋 mark 低先。我哋可以點樣快速知道喺呢1000個數裏邊，究竟有幾多個數可以俾7整除到嘅咧？就係假設呢一個係一個公差為7嘅等差數列，然後首項當然就係7啦。我哋只需要計下994究竟係呢個數列裏邊嘅第幾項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我哋用翻 a 加 n 減1乘 d 會等於翻 Tn 嘅公式。咁我哋會知道啦，而家 Tn 咧，我哋假設係994，咁呢個首項會係7，再加我哋就係唔知994係幾多項啊嘛，即係第幾多項啊嘛，所以我哋繼續當佢做第 n 項，減1再乘7，咁所以移一移位，我哋就會計到噶啦。994再減翻7，再除7，再加1，會係142嘅。所以我哋會知道994咧，其實就係呢個數列裏邊嘅第142項。咁佢已經係最尾嗰個可以俾7整除到嘅數啦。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喺呢1000個數嘅範圍裏邊，其實就係有142個數咧係可以俾7整除到。所以我哋會知道個結果就會係142 over 1000咁大嘅概率啦。咁當然呢個係未約減嘅狀態嘅，約減埋先，除翻1000，再轉翻做份數，就會係71 over 500，答案自然就係 A 啦。咁呢一類咧就係混合咗概率同埋等差數列呢兩課書一齊去考嘅問題。好啦，如果覺得呢類型嘅 DSE 數學攻略影片係幫到手嘅話咧，咁啊記得俾個 like 鼓勵下我，訂閱我嘅 channel，同埋留言話俾我知，對於呢類整除性嘅概率問題有冇嘢想問翻我啦。我哋聽日嘅影片再見，拜拜。